好啊，歡迎收睇 TR8167 Studio。咁今日咧就係拍見車就上3嘅日子。咁我哋咧今日咧就喺尖沙咀呢度出發。咁睇下我哋一陣搭咩車先。話咁快98D 咧就有車啦，係開往將軍澳醫院嘅。咁98D 咧就喺厚德村落車。咁我哋準備到達厚德村啦。由於喺厚德村大部分車都係返嚟坑口站，咁我哋就會喺坑口站開始試車就上3嘅第2程。我哋咧而家已經到咗坑口站嘅巴士總站，咁我哋就會搭91M 嘅。咁而家91M 有車嚟啦。咁而上咗91M 咧，咁我哋一陣就會上山啦，咁就經過科技大學門口，就會去到打鼓嶺新村落車嘅。咁我哋咧就會等九巴嘅91號啦。咁而家91號巴士就嚟啦。我哋臨時嘅朋友圈啦，咁我哋咧而家咧就招搭91M就去鑽石山站。咁因為咁運流咧好多車會去鑽石山站。咁我哋今次咧見車就上山咧，雖然咧就係我哋就唔會坐冷見車就上嘅，但係咧我哋咧會帶大家都會去西沙灣，因為咧近排咧又唔同開咗。咁如果大家未睇西沙灣前一條片，即係我哋嘅西沙灣交通攻略，咁我哋記得睇翻，同埋記得 follow 同埋訂閱我哋，同埋記得 like 我哋條片啦。今集我哋會帶大家去加深西沙灣。咁上集就講咗啲交通攻略啊，同埋嗰度有咩玩。咁我哋今日就會帶埋大家入去西沙灣睇下有咩做。咁我哋終於嚟到鑽石山站啦。咁我哋會搭74X 去大老山隧道轉車。然後我哋咧而家就搭89D去錦駿苑，就轉580。聰明嘅你有冇發現少咗啲嘢呢？就係 Jasper 佢冇錄到74X 嘅片段啦，請大家原諒。以下係一則道歉片段。唔好意思，由於74X 一條行車片咧唔小心俾我跌咗，呢個74X 嗰條片就冇啦。咁請大家繼續欣賞見車就上山啦。而家咧就行緊公路去錦駿苑啦。好啦，到咗錦駿苑，咁咧而家咧580就準備有車，咁我哋就會去西沙灣啦。係啦，咁而家咧就到西沙灣啦，咁今次我哋可以入埋園區同大家一齊介紹。咁我哋今次咧就以呢個電梯上去西沙高卡，咁咧2樓嗰塊商場啊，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嘢食啦，咁例如有牛奶冰室啦，咁亦都有一啲寵物商店，另外仲有小朋友好受歡迎嘅冒險樂園。咁呢度有好多俾寵物活動嘅空間啦，咁有呢啲庭園，亦都有唔同嘅餐廳，就可以啱大家。咁我哋咧而家就會過去西沙灣巴士總站，就去搭車啦。咁我哋咧就由啱啱嘅西沙高卡就行到西沙灣啦。咁我哋而家見到現場有唔同車上緊啦，包括係近排開咗好多新班次嘅580啦，以及係翻烏溪沙嘅581。咁我哋咧今次就會試搭287往大學站方向嘅。咁咧而家見到呢架580就開啦。咁咧佢都有唔少嘅乘客啦，咁可能係地盤嘅工人或者係嚟呢度西沙灣休息嘅居民。咁而家287咧就入嚟西沙灣總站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嘅旅程就再見啦，拜拜！咁咧中意我哋嘅片咧，記得訂閱 TR8167 Studio 啦，同埋咧記得 follow 我哋嘅 WhatsApp 社群。咁好啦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！